屠龍記去借嚟。書裏邊呢，各大自稱名門正派，自稱係名門正派嘅，為咗佢哋嘅口中嘅公義團結，聯手去圍攻佢哋眼中所謂嘅敵人，暗地裏呢，其實係各懷鬼胎，自有盤算，誰言呢個嘅屠龍寶刀？呢個呢，正正就係我哋條例草案所處嘅情況。各黨各派嘅泛民議員為咗佢哋口中嘅網絡公義，透過不切實際、嘩眾取寵嘅手段，好似拉布同埋推出一啲冇可能取得共識嘅修正案等，誓死係要推倒呢一個嘅條例草案。其實睇我都喺呢個議會裏邊聽咗咁多次嘅會議，泛民議員拉布裏邊講咗咁多呢一啲嘅説話咧，使出咁多個招式。喺我哋睇嚟咧，佢嘅招式嚟嚟去去咧，都不外乎推、拉、閃、抽四招。有責任嘅時候咧，佢哋就推；報咧，佢就無理咁去拉；嗌完點人數咧，就閃喎。遇到有政治議題有水咧，佢哋就抽。其實咧，泛民議員你唔使諗呢四招，不如簡簡單單一招得㗎啦，不如就閃閃縮縮就得啦，係咪啊？